Hello 嘅觀眾大家好啊！我今日呢就要同大家打呢個紅色熱情高級，咁我帶嘅隊伍呢就係咁嘅。咁我哋入去啦。一開始基本上出呢兩隻呢就得噶啦。等陣先，有啲失誤。睇下先。頭先失手，不過呢，而家呢冇嘢噶啦。先撳錯掣，無啦啦出到啲獅子貓出去，我又咩咗喎，所以呢，就搞我啲嘢出咗嚟先啦。咁呢就冇咁穩嘅，不過我哋都可以掂嘅。咁我就冇開到嗰個貓呢大戰爭嘅音樂啦，所以你呢就聽唔到嘅。咁基本上呢就贏噶啦，係爭打塔啫。好啦，贏啦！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呢就到呢度先啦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